琴日嘅戰果可以話係相當之黐線啦，咁基本上咧都係屬於喺聯賽榜多同對賽嘅球隊之中排名比較後嘅嗰一隊咧，係可以成功令到前啲嘅嗰一隊失分嘅。如果我冇記錯，嗰個應該係咁樣。咁曼城和咗啦，比賓福特最後連追兩球啦，車仔又和波啦。然之後，韋斯咸又贏呢一個富林3-2啦，然後我哋咧亦都勉勉強強咁樣咧叫做即係追平咗呢一個森林。嗱，純粹講即係利物浦2025年咧暫時都係屬於唔好嘅時間嚟㗎。我哋其實喺聯賽啦，和咗紐卡素啦，和咗呢一個富咸啦。跟住贏過熱刺啦，贏過李斯特城啦，贏過西咸啦，跟住和咗曼九啦，和咗森林啦。呢7場波裏面咧，其實我哋已經有4場和波㗎啦，已經係失咗8分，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少㗎。好彩嘅係阿記一路都冇特別即係追得到近我哋好多啦，今場係因為對森林啦，冇俾對方追近到，依然係6分嘅距離，而且咧就即係 game in hand 咁樣嘅，但係作客呢一個國力信公園球場咧，究竟會有啲咩效果？終於係夜子回歸究竟對我哋嘅影響有幾大咧？呢個咧真係要到時先知啦。今場波如果你話即係1-1，我見到好多唔同嘅講法啦，即係話有啲就話，執翻1分算好彩啦，唔贏唔抵今季2場都贏唔到森林真係即係 Slot 喺呢一個所謂嘅低潮期，究竟幾時可以扭轉會唔會真係咁邪贏完個即係半途冠軍之後嘔翻晒啲分出嚟等等等等咁當然都有好多種唔同嘅講法。單就呢場波嚟講咧，66分鐘之前喺我哋追平之前咧，真係唔輸都好彩㗎啦。即係因為你真係發覺我哋係冇攻勢啦，或者係創造唔到啲好具威脅嘅埋門啦。如果我真係冇數錯嘅話，我哋入波嘅呢一球波咧，應該係我哋第一次正式中籠嘅啫。我諗如果係森林嘅球迷咧，就調翻轉，我屌搞撚錯俾佢第一次埋門中籠就俾佢入波。但係咧你睇到賽，即係由佢哋入波開始到最後成個比賽嘅完結主場冇輸俾我哋，佢哋其實係好興奮嘅。包括幾點啦，第一就可能始終都暫時喺嗰個聯賽嘅即係整體嗰個 reputation 嚟講咧，利物浦都仲要係高森林，即係起碼都一班啦，即係都好客觀㗎啦。咁所以能夠喺2場波都冇，我哋都贏唔到即係利物浦都贏唔到森林嘅話咧，佢哋係好開心啦。假設萬一將來即使真係利物浦攞咗聯賽冠軍啦，最少森林都仲可以好大聲咁同全世界講，佢今個都冇贏過我哋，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維持6分嘅距離，睇你用咩角度啦。我哋就覺得6分 game in hand，我哋又對晒你哋啦，咁我哋都仲係有啲唔少嘅優勢嘅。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咧，6分又係射程範圍嚟嘅喎，因為愛華頓你唔一定贏嘛。咁即係話爭逐呢一個聯賽冠軍，其實係仲有好多嘅即係空間喺裏面嘅。如果你話今場森林係輸咗嘅，拋離到9分嘅，然後我哋仲 game in hand 嘅，萬一下子擘到12分咧，咁呢個就基本上都唔係一個可以追及嘅距離嚟㗎啦。咁所以咧，即係喺好多嘅理由底下啦，即係森林嘅球迷咧都係相當之高興咁但係咧，66分鐘之後咧，又到我哋利迷有另外一種諗法就係唔贏你唔到或者你冇輸俾我哋森林，你哋都算實力加好彩。好彩嘅就係我哋其實真係有好多機會，創造咗好多嘅埋門。咁最後贏你唔到，多少都係一定係有啲運氣喺裏面㗎啦。但係其實
森林嘅實力亦都係好好，尤其喺防守嗰方面真係做得好好。冇辦法唔承認佢哋今季打出嚟嘅嗰個水準係真係相當之強。我諗都係嗰句啦，當你即係打到去21週，然之後你只係落後緊榜首6分。同第二位講緊舊年係爭逐緊呢一個冠軍嘅阿仙奴同分咁樣，咁梗係一個好強大嘅成就嚟噶嘛。而且亦都開始有人講緊啦，喺2015至16年嗰個球季20週有40分嗰隊係邊隊啊？咪就係最終贏咗冠軍嘅李斯特城咯。咁所以佢哋唔係符碌嘅，唔係即係純粹一時嘅虛火，即係有時可能會連續贏幾場咁，你有一時虛火。咁但係反觀我哋咧，就頭先數咗啦，過去7場咧，我哋贏咗3隊嘅弱隊啦，然之後咧對住強少少嘅球隊紐卡素和波啦，森林和波啦。咁然後對住2隊嘅即係你睇落都係唔係好夠砌嘅地方嘅隊伍啦，一隊就因為我哋一個紅牌咁，所以就和波啦。另外對曼九嗰場我哋完全打唔起啦。嗱，其實咧即使到今日為止咧，雖然我哋啱啱4-0咧就贏咗呢一個阿克靈頓，但阿克靈頓嗰場根本冇參考價值，大家都明白噶嘛。咁我哋其實就要回歸翻我哋究竟睇翻喺2025年呢3場波裏面，我哋其實係未撻翻着利物浦進攻嘅嗰副計嘅。防守咧，其實嗰個問題咧已經一路都出現㗎啦。我記得我應該2-3集之前咧，一路都已經講緊我哋失好多波，紐卡素3球，修咸頓2球，富咸2球，熱刺3球。除咗冇失波俾韋斯咸之外，李斯特城1球，曼聯2球，跟住聯賽杯都當係叫即係大部分正選啦，又失1球。其實我哋場場都有失波咁滯嘅。而家個問題係，我哋唔好講我哋個前鋒究竟出咗啲咩問題，我哋逐步講。我哋個問題，我哋而家後防嗰個專注力同埋嗰個失誤好多啊。所以要不斷咁樣去不斷咁失波，場場都失波，場場都會俾人可能入波先，即係呢個都係啦。李斯特城又係入波先啦。曼九又係入波先啦，咁熱刺唔使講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有好多情況之下，我哋而家係落後。雖然有一個統計啊，話我哋喺落後之下攞嘅分數係同紐卡素並列第一，都係攞翻14分。個問題係我根本就唔想喺落後嘅情況之下追翻。如果一早就領先贏到尾，好似季初咁樣，咁咪冇問題咯。而家呢個所謂落後之下攞得翻啲分，其實只係用一種，除非係3分啦，否則都係一種打飛機嘅統計數字嚟嘅啫。即係攞得再多，即係如果有啲隊係根本冇落後過，喺呢個榜裏面係唔出現㗎，咁係最好啊！即係然後我場場波贏住咁樣攞3分，咁咪最好咯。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冇發生到呢一樣嘢。咁防守咧，我哋後防除咗 VVD 之外，大部分嘅人即係不斷咁樣傷啦。咁江拿迪亦都有話過自己嘅狀態未係回復翻100%啦。咁所以大家都理解嘅。咁由2集嘅問題出現得比較明顯啦。羅伯神我哋之前都提過好多次啦。咁今日咧其實即係琴日嗰場波咧都有1球波咧係即係跣咗落地，吞下跣咗落地。阿諾喺琴日嘅表現咧係冇咩好大嘅態度上嘅問題嘅。但係咧，當佢遇到一啲即係高速爆落嚟嘅即係其他對手咧，咁就真係一定喺下風嘅。嗱，譬如上一場呢一場咧就對住呢一個對方14號嘅呢一個黑神奧道爾啦，咁俾佢即係好容易就會過到啦。然之後咧，如果係講緊譬如上一場啦，對曼聯嘅時候啦，係連達洛都會爆到你嘅。咁當然嗰場波佢又即係已經係完全唔在狀態啦。咁所以咧，其實當佢如果你話佢除非專注企喺右閘嗰個位啦，如果佢要好多參與進攻嘅上面或者 invert 咗嘅話咧，其實佢翻轉頭防守咧，一遇上啲高速嘅球員唔係同你做組織打技術嘅話咧，咁就撲街㗎啦。係啦。咁所以呢一點咧，我哋其實2集出咗啲問題啦，令到我哋好容易就會出咗事啦。
咁琴日嗰球波失個起點係啲乜嘢嘢咧？個起點係在於沙拿喺中場一次搶截嘅時候咧，其實佢縮咗啊！我諗係因為佢唔想犯規啦，諗住後面仲有好多空間補位啦。咁但係咧，當我哋即係一隊防中拱咗上去之後咧，就即刻俾人劏咗個波咧，可以喺佢哋兩個中間穿過啦，然後落咗喺對手嘅呢一個交波嗰個係應該唔係傑斯韋治嚟嘅，可能係艾蘭加嚟嘅。咁啊，然之後咧就直線咧再即刻執個波咧落去俾呢一個基斯活啦。咁而 VVD 咧嗰一球咧又係好少有地咧，佢個布防咧係可能因為個波係本來啱啱解圍解咗上去嘅，咁所以嗰個布防咧係冇咁完整啦。佢自己係逗後咗嘅。你見到佢唔係因為向前跑緊話 up， 即係通常後衞都係咁樣噶嘛，即係叫啲隊友挨翻前嗰條防線就話嗌 up 咁樣。佢係鬥緊後嘅，即係佢係有一種咁樣鬥後嘅位嘅。我記得好似係咁樣挨住咗。咁所以咧，其實嗰條防線咧呈現咗一個 V 字嘅狀態。咁所以基斯活係完全冇越位嘅。如果喺一個好 well organized 嘅狀態底下咧 ，suppose 條防線係齊整嘅話咧，基斯活咧，即係基斯活嗰個位咧 ，suppose 咧，岡拿迪就會喺度啊。咁但係咧，因為鬥後 VVD 鬥後咗喺呢一個位度啦，咁基斯活就喺呢邊，咁所以咧就變咗即係咁樣一側個波咧就冇越位。而 VVD 同埋兩個防中之間，艾蘭加嘅呢個位咧係空晒嘅，咁所以就係喺即係由解圍反守為攻，俾人搶翻個波，而喺中場唔夠人爭嘅時候咧，我哋係特別呢個係我自己嘅偏見啦，可能因為我冇統計過，我哋喺中場咧係特別唔多 foul 人嘅，即係唔係可能喺高普嘅教波底下咧，我哋都唔多 foul 嘅。即係如果我哋睇翻以前哥迪奧拿好成功嘅年代咧，佢哋喺中場咧好中意做一啲即係技術嘅輕微嘅技術犯規，拉跌咗你，黃牌係會有嘅，但係用一個黃牌嚟搏少，即係搏你冇咗呢一個突擊嘅機會啦。咁但係我哋咧喺高普嘅麾下咧係好少咁樣嘅犯規嘅。我有時睇波咧成日都會講。即係當俾人突破咗個中場想追嘅時候咧，我就會屌 foul 佢啦！即係你 foul 佢唔一定要鏟鳩佢隻腳噶嘛，你可以拉停佢噶嘛。咁但係我哋好少做呢啲咁樣嘅嘢。咁係咪君子咧？咁當然都君子啦，係咪？但係有時呢啲波就係因為咁樣而喪失，即係損失咗一啲防守嘅機會啊！咁啊，琴日呢球波咧就係咁樣。咁而基斯活咧就係。你以往認識嘅佢都唔撚係咁樣啊！但係哇，而家佢啲射術好撚到咧，咁樣一質，你真係即係如果連艾利遜都救唔到嘅話咧，咁啊亦都真係只能夠講射得好靚啊！因為艾利遜應該就唔係有好多嘅即係錯位啊、企錯位啊，或者佢反應應該冇因為傷完之後突然之間嘣一聲跌到落咁差噶嘛，咁所以就即係咁樣啦。另外咧就係嗱，即係踢波踢兩邊嘅。我今日睇咗一個大馬嘅，應該係大馬啦嘅球迷就分析啦，就喺度講好多我哋嘅嘢啦。咁譬如佢講阿樂係受到指使可以唔防守啦，或者上半場可以唔防守啦。咁又唔完全係嘅，佢嗰個唔防守其實係假嘅，因為咧而家嗰個節奏咧就係如果阿樂 invert 咗嘅話咧。岡拿迪包右邊，然之後阿樂就褪翻入去中間。喺一段短時間之下咧，中堅同埋右閘咧係即係如果係因為進攻跟住要跑翻嚟嘅話咧，就係岡拿迪移橫，然後阿樂咧就走翻落嚟中堅位。一段好短嘅時間之下，喺嗰一下嘅防守底下咧，佢哋可以係咁樣即係突然間置換咗位嘅。但係呢個只係可以係容許咁樣嘅防守底下。即係去做一個防務嘅啫，又唔係話容許佢完全唔防守嘅，只不過個位裏面咧突然間 swap 咗咁解嘅啫。咁至於沙拿，我係同意嘅。沙拿咧佢係比起以往高普嘅年代咧，佢已經冇咁多時間咧係翻嚟右閘嗰個地方咧去幫手防守噶啦。咁啊目的就係為咗保留佢喺進攻上面輸出嘅嗰個效能啦。咁呢點咧就我都同意嘅。咁但係阿樂嗰個位唔係，我唔認為係咁樣嘅。佢係
因為佢跑唔翻嚟嗰個位，而佢跑翻嗰個位咧，正常佢通常都係由哥拿迪包去右邊，然後佢自己就補翻落去右中堅，暫時頂住佢嗰個防守，直到譬如對方嘅攻勢係回翻後啦，即係因為俾哥拿迪封住咗，要回翻後啦，咁就換翻位啦。但係如果個波係出到嘅，咁亦都翻唔切啦，即係做唔翻原本右閘中堅各自嘅嗰個崗位。咁所以大約嗰個出現係咁樣。咁反而咧值得講嘅係咩咧？對方用翻4-2-3-1嚟防我哋啦。你見到咧佢哋咧就用呢一個佢哋係用呢一個10號嘅傑斯位置啦。咁即係白傑啦。就會 mark 住我哋嘅加分比啦，咁然後咧佢哋嘅呢個耶迪斯咧，即係佢哋嘅隊長耶迪斯咧，就會 mark 住呢一個麥卡利士打嘅，而佢哋嘅呢一個艾利亞治安達臣咧就會睇住我哋嘅蘇布斯黎，其實係 mark 得都幾緊下㗎，即係佢哋嘅。4-2-3-1嗰個中間咧就對應翻 mark 翻我哋嗰個4-2-3-1嗰幾個人嘅，咁都睇得幾貼下嘅，令到我哋嗰啲攻勢咧冇咁容易俾到佢哋嘅，冇咁容易俾到呢3個角色啦，然之後咧就再去創造。咁另外咧，琴日嘅利物浦咧，有人話打得好好，即使係上半場，我就完全唔同意嘅。直到去追翻，即係下半場可以好啲。其實3個階段啦，上半場咧完全係即係幾乎可以話係乏善可陳啦。用翻上一集嘅嗰個説話，乏善可陳啦。基本上咧啲人咧係好似好立咁樣，明明已經休息咗噶啦。呢一隊波其實基本上係休息晒1個禮拜咁滯嘅。咁但係咧係好立啦。交波咧係好多都唔準啦，好多甩漏啦，然之後咧控個波又控唔啱位啦，通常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因為交錯咗位啦，一係交前，一係交後，大力咗細力咗唔啱位，導致到個波咧就即係攞唔到出咗界，喺上半場咧就比皆是啊。咁另外咧就Diaz 啦，揾咗佢打中鋒啦，咁因為咧呢個時間咧即係祖達可能未夠傷愈，未夠 fit 啦，咁而阿柳咧又因為停賽啦，咁所以咧就冇辦法打呢場波啦。Diaz 咧就係唯一一個可以比較信賴打中鋒嘅人啦。咁但係咧對方嘅防線真係可以話係石屎森林啊！今場防守得相當之好啦，佢哋去。即係我哋當 Diaz 逗後，你當變成好似一個假狗咁樣啦。但係佢 hold 完翻嚟攞住個波咧，好快咧佢就已經有幾個球員俾人圍住㗎啦。咁亦都冇咩太多嘅攻勢可以創造得到。兩邊冇啦，中間亦都唔見得有啲乜嘢好好嘅配合，因為上半場佢哋3個中場對應我哋3個中場咧，都係即係 mark 得相當之穩妥啊。嗱，到咗下半場啦，當然啦，即係又係史諾嘅調教嘅時間啦。一做咗一啲調教之後咧，我哋係做多咗，即係做好咗嘅啲波。但係其實足球都係互動嘅，亦都係因為紐奴咧將隊波咧向後再縮咗，係啦，向後再縮咗啲。嗰個可能因為係體力嘅調配嘅問題啦。既然領先住1-0咧，就不妨咧再用多啲死守突擊，冇啲人冇谷得咁前㗎，喺釘我哋嘅人嘅時候，佢反而咧逗後咗喺自己嘅半場嗰度咧，就開始做一個平排嘅4-5-1咁樣嘅防守去應付我哋嘅攻勢啦，咁樣樣。咁呢一段時間咧都仲係，但係咧都仲係叫做咬住啦，唔係好有好多嘅威脅啦，諸如此類啦。見到一個咁樣嘅狀況咧，不得不讚嘅就係係踢得唔好噶啦，係創造唔係好到噶啦。但係 Slot 嘅呢一隊教練隊伍咧，嗰種戰術上面嘅，譬如願意冒險啦，願意去嘗試啦，同埋嗰個諗頭啦，都係相當之即係有意思啊！既然你班人即係森林你都唔係好攻啦，既然你決定死守突擊啦，咁我哋又換人啦。我哋換人咧，即係以往即係大部分都係位換位啦，咁呢個最正常啦。要換陣咧，好少會喐中後防線嘅嗰種調動嘅。咁一般嚟講譬如可能真係放棄一隻閘啦，你好少放棄個中堅啦。但係我哋決定換走個中堅，即係換走岡拿迪，然後換入祖達。
然後羅伯遜就同森美卡斯直接對調，咁呢個冇問題啦。咁但係咪打3後衞咧？又唔係喎，因為你又要阿諾幫手嘛。決定將加分比再鬥後一格，即係呢一個咁樣嘅佈置，將我哋嘅防中同時間變成一個後衞，主要係後衞啦。但係因為即係呢一個就係加分比做，如果做中堅啊，即係臨時拉夫嘅中堅，可以最特別嘅地方，佢同遠藤航唔同嘅地方就係破壞力唔算好高，但係佢嘅身位好啊嘛。你見到佢都捱過幾次身位，兜翻個波翻嚟，然後可以即時做 transition 向前推。因為森林啲人已經留晒喺半場嘛，你喺呢一度攞完個波可以即刻向翻前推咧，其實又即刻縮翻咧，就變翻做3個後衞，然後咧加分比咧又可以繼續向前即係推進或者係交波俾麥卡利士打。咁但係咧呢個調動其實都唔使講太多，因為我頭先講呢啲嘢已經係一調動完，你見到個企位之後冇耐先至再發生嘅事，因為跟住咧65分幾鐘，即係66分鐘啦，就即刻入波啦。呢個係我哋嘅第一個嘅中籠埋門啦，應該係森美卡斯一斬個內灣嘅角球，然之後就都唔可以唔讚下格普嘅。其實格普咧都有輕輕企住喺即係對方龍門沙斯前面咧，就頂住對方嘅龍門，令到佢出嚟嗰個位咧就唔係好足夠啊，即係冇辦法完全地衝出嚟。咁有人話係 dark art，有人話係咩？咁我又覺得又唔係嘅，即係我諗 dark art 同一般嘅即係平時嘅足球戰術調動咧係有分別嘅。譬如用一個球員頂住對方嘅 keeper， 呢啲係好耐以前。我大學嘅時候出去打比賽嘅時候，其實就已經係俾人咁樣做㗎啦。咁通常我就係叫我另外一個球員攝喺我哋中間，然後我就推自己個球員，令到嗰個人喺冇喐個手之後就有力撞出去咁樣啦。咁即係呢個係其中一種方法，當然仲有好多其他方法啦。咁所以有個對方嘅球員企喺個龍門前面，其實唔係咩 dark art 嚟嘅，但係因為即係譬如阿九佢哋嗰啲，譬如可能中意圍住對方嘅龍門啊，或者突然間走5個人喺度包住你個龍門，令到佢出唔到嚟啊，或者一前一後夾撚住對方啊，令到佢完全即係喐唔到啊，咁呢啲可能都叫做 dark art。但係如果就咁動有一個人嘅動喺你前面，呢啲真係可能係70、80年代都已經有，甚至乎再久遠啲嘅情況都已經有嘅。咁所以呢個就稱唔上 dark art 嚟嘅，只係一個好普通嘅足球會做嘅一個角球戰術。但係因為沙斯出唔晒啦，咁然後對方嘅後衞啦，咁就係呢一個梅里魯啦，亦都佢好似批到好少，唔記得批唔批到啦。咁然後咧就俾祖達喺嗰個好靚嘅攝咗好靚嘅位啦。鏡頭咧有捕捉到咧，佢啱啱換入嚟咧，即係祖達喺呢個角球咧，就即時同Diaz 講咗幾句説話嘅，唔知講咗啲乜嘢啊？但係講完之後咧，個走位出現咗咧，就入波啦。咁然後就發生後面我頭先講緊加分比作為中堅嘅嗰一種功能啦，就係佢護波好啦，咁可以將個波做翻啲 transition 啦。但係其實佢啦同埋麥卡利士打咧，其實多少咧嗰個疲態都係見到嘅，因為係真係比起季初嗰種好 sharp 嘅表現同埋表達咧，呢3-4場咧都係見到係立咗同埋慢咗嘅。咁當然啦，亦都可能係因為成個上半季都見到你加分比係點打咯，咁我咪知道你係點打咯。同埋畢竟呢個係 Slot 嘅 Year One 嚟㗎嘛，可能頭半季大家都諗 Slot 究竟應該會打個咩嘅足球咧，即係咩形式嘅足球咧？咁而家大約知道啦，咁就知道即係對方會點樣回應翻呢一個即係 Slot ball 咁樣啦。但係自從追翻1-1之後咧，咁就出現咗我哋之後好多嘅攻勢，令到我哋作為球迷覺得可以贏同最後贏唔到有啲可惜嘅部分啊。第一當然就係森林，我估佢哋都有啲唔甘心啦，係咪？我守咗你差唔多守咗你65分鐘啦，俾你第一次埋門，仲要係一個其實個機會好細嘅一個咁樣嘅 chance 俾你頂入咗，佢想贏你㗎嘛，因為佢贏你先至再令到嗰種追逐冠軍嘅夢想會更加近啊！咁但係好可惜啦，佢哋即係俾我哋攀平咗之後啦，就想試下攻嘅。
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啦，所以咧就導致咗咧佢哋前同後之間咧嗰個距離遠咗，因為佢哋咧俾我哋撳住嚟打啦，好多後衞其實會堆咗喺後面嘅中後場。於是咧，你見到佢哋好多咧都會大腳解圍，希望做一種咁樣嘅即係類似802啦，係嘛？或者係703嘅嗰種咁樣嘅防反啦，嘗試將啲波斬上去啦。唔係完全冇效嘅，但係機會已經好細啦。但係佢哋因為咁樣咧，後場同埋前場個斷波比較多啊。俾我哋好容易就搶翻個波，同埋咧我哋咧下半場嘅尾段啦，我哋多咗用 half space 嘅。上半場咧，我哋好中意咧就係即係沿邊啦，交個波俾沙拿啦，左邊咧就係俾格普啦，同埋阿羅伯臣佢哋走啦，或者 Diaz 都喺呢邊啦。右邊就係即係主要都係沙拿啦。但係咧 half space 嗰邊咧係冇乜人用嘅。咁但係咧，我哋到下半場咧，我哋多咗用下半場嘅尾段，我哋多咗用 half space 啦，喺禁區頂撞牆，然後沉落禁區裡面嘅底線，就唔係去到外圍啦。咁都創造咗一啲攻勢。咁其中有2個最大嘅機會咧，就落咗喺祖達嘅腳下啦。咁包括咧就係一次咁樣嘅 half space 嘅一個撞牆啦，然之後咧祖達一級咧就起腳咧，點不知咧就射中咗呢個沙斯啦。另外有一球咧就係球波咧即係混戰之下咧，個波彈咗落去，咁啊喺祖達面前即刻就想撳一個地波，個波好快嘅，咁但係咧好似就係困到阿沙斯嘅。其實嗰隻腳就唔係一隻佢主動防守嘅腳嚟嘅，因為佢係咁樣封出嚟啦。左腳伸展晒，然後右腳咧就曲腳，大致上係一個曲腳嘅嗰個自然狀態嚟。咁好似省中咗佢隻右腳，因為個波太快啦。我睇咗慢鏡我都睇唔到係咪真係省中佢右腳，但我感覺佢好似係省中右腳，因為跟住之後彈咗過去即係右邊咁樣樣。呢2個機會可以話係最大啊。咁至於你話沙拿有一球 curve 射俾沙斯單錘打出嗰球咧，我就覺得嗰球唔算好靚嘅，嗰球唔算好靚嘅，因為其實嗰球咧嗰個位置咧，你見到其實沙斯咧咁樣輕輕一跳咧就已經到嘅，唔係飛撲，即係唔係我哋龍門做開嗰種話要做好多伸展嘅嗰種飛撲嚟嘅啫。咁所以其實未算攞到好盡嘅，可能因為之前投入有啲波去試過攞得太盡，所以就唔係咁射啦。另外有一球波咧就射諗住撳翻個近處，點不知係省中俾人護空門嘅球員，即係對手啦，咁彈翻出嚟啦。然後格普去到90幾分鐘啦，又準備即係再試一次格普的軌跡啦，一個省中咗對方彈咗少少嘅腳困到，改變咗輕微，然後彈去對方嘅遠處，亦都俾沙斯托咗出嚟。咁所以最尾嘅呢10零分鐘咧，其實我哋係應該有本錢或者係有可能贏埋嘅。咁但係最後我唔 sure 最後個官方係咪咁點定義啦？但係我諗都好大機會咧，呢個沙斯咧都應該係琴日嘅 Man of the Match 嚟㗎啦，因為全靠佢去保護咗呢一個1-1嘅戰果啊嘛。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應該係即係應該有機會係1-2或者係1-3落敗嘅。但係我哋最後報唔到仇啦，令到嗰場比賽喺成個感受就係上半場根本冇咩把握可以贏得到森林，即係真係所謂石屎森林就係咁樣樣。佢哋入完一球之後，你亦都唔係好覺佢哋會贏到我哋2-0嘅，咁就真嘅。但係一直我哋都追唔翻，其實呢種感覺就亦都好似上一屆我哋最後好似着紫色衫嗰年係咪嗰屆啊？最後憑住扭1-0絕殺嗰一場，就係一路都咬佢哋唔入嘅，無論點咬都咬唔入。你完全冇一個感覺係可以，哇撲街啦！8分鐘落後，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即係扭轉個局面咧？係冇嘅。所以66分鐘呢一個即係幸運嘅調動引，即係呢個調動引致出嚟嘅幸運啦，即係肯定唔係有預謀噶嘛，但係即係咁啱，竟然就係2個後備換入嚟，2個都係第一腳掂波就追翻1-1嘅呢一種有趣嘅偶然啦，令到我哋即係展現咗一種我哋有機會贏嘅可能性。自從嗰一球開始咧，我哋係有機會贏嘅，咁但係好可惜，沙斯阻止咗呢一種咁樣嘅結果發生，咁令到場波咧只能夠1-1。
大部分嘅球員都有講過下㗎啦，咁所以亦都唔特別逐個再點評啦。戰果就係咁樣啦，領先咗森林6分打少一場咁啊。轉頭啦就會係呢一個亞記對熱狗啦，咁啊究竟即係有好多利迷當然都會諗啊，即係啱啱你哋熱狗贏完我哋1-0，今日會唔會做啲嘢啊咁樣咁啊？即係當你對熱狗有期望嘅時候咧，你就會失望咯。你千祈唔好有期望。不過I mean，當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就知道戰果啦，因為會係遲過場波完先至 upload 嘅。咁即係我估我哋大家都希望有一啲好嘅戰果啦。但係萬一唔係嘅話咧，其實我哋而家爭7分，我哋就會變咗同阿仙奴只係爭4分嘅距離啦。咁對於佢哋嚟講，會係一座強心針嚟嘅，因為即係4分絕對係一個射程範圍嚟嘅。之前話爭唔知9分咁樣噶嘛。係咯，咁所以而琴日即係其他戰果都係好古怪嘅，全部都係啲低排名嗰隊就令到前面嗰隊失分。咁啊，哥迪奧拿就即係亦都成為咗琴日嘅焦點啦，因為佢係俾人影到佢即係喺場波完咗之後，對啲球員破口大罵。咁呢啲好少發生嘅係嘛？尤其喺曼城即係呢一個曼城啦，即係同以前嘅曼城係唔一樣啊！即係呢一個曼城底下都係好少發生嘅事咁啊。希望今日都有一種咁有趣嘅戰果，或者成個禮拜即係今週今輪，既然我哋都失咗分，我梗係希望即係其他隊都可以係排名低嘅贏排名高㗎啦。咁啊，譬如修咸頓啦，譬如修咸頓對曼聯啦，不過有啲難㗎，佢哋起咗機啊，應該有啲難嘅啦。Anyway， 咁啊〜唔知你哋琴日又點睇呢場波啦？覺得1分都好彩啊，唔攞3分唔抵啊，定係追得翻都算係咁噶啦？即係本來就應該要輸噶啦。同埋你哋對森林今屆又點睇咧？咁啊都不妨喺下面嘅留言區同我一齊分享下，講下波經啦。咁今集節目時間到呢度為止。如果你中意呢集節目，不妨 like 一下，送個 like 俾我啦 ，share 我嘅節目啦。如果你仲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逢星期2、4咧會有固定節目嘅。呢排咧就講得比較多娛樂嘢啦，講電影啦，講劇啦，咁啊係啦，咁啊逢星期日咧就會有呢個周日動漫啦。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咁啊好快噶啦，因為即係18號有另外一場比賽。到時再見，拜拜。